跟住咧問嘅有啲唔同啦，咁啊又好容易混淆嘅。今次係兩塊面，佢就問嗰個相交嘅角嘅 acute angle 係幾多，咁即係最後一定係正數啦，即係 cosine 負一個角係啦。咁我哋咧就要用兩支 normal factor 去幫手嘅，因為我哋畫下圖啦，當 Q project 落去個面咧就係 T 啦，咁跟住咧我哋其實要揾呢隻角啊嘛，咁呢隻角冇得就咁揾嘅，咁我哋就都要而家我哋揾咗呢個 QT 其實就係 同 PRS 垂直嘅 normal factor，咁我哋要揾多個 normal factor 啊，咁呢個 normal factor 咧就係 QRS 嘅 normal factor，咁佢哋呢兩支 factor dot 咗咧就會揾到呢隻咁樣嘅角。咁未必係呢一邊嘅，可能另一邊嘅，但係我哋攞咗去角嗰邊啦，跟住我哋就會話呢隻角咧就會等於呢隻角嘅，因為喺翻嗰隻角三角形裏面咧，呢個 φ 加下面呢隻角就係90度，咁另一邊廂咧呢兩隻加埋都會係90度嘅，咁所以咧呢兩隻角會係相等嘅，呢兩隻角會係相等嘅，係啦。咁我哋例如叫做 alpha 先算啦。好，咁我哋就cross 咗兩個面嘅 normal factor 啦。咁其實係呢個練習嘅第一題，唔係上一課嘅最後一題咧，其實都有好多心機去做呢啲咁嘅 proving 嘅。咁我哋就用佢呢個結果啦。咁就你計到兩支 normal factor 之後，然後就揾翻佢哋個嗰個夾角，咁就兩個 factor 多咗，然後除呢兩個 factor 嘅 negative。好，計得負數就將佢變咗個正數先啦。咁正數呢隻角就會等於呢隻角嘅，係啦。咁其實佢即係變咗喺呢個佢個面係開得闊咗咁嘅狀態，但係我就係要揾個銳角啫。咁所以你計到呢隻你會計到呢隻角先嘅，你咪用180度減佢咯。咁你將會發覺呢隻角咧就等於翻我哋要揾嘅呢隻角啦。試下做啦，嗱，如果攞到正數嘅時候，咁啊直接攞翻嗰隻角得啦，咁就唔使將佢變翻做負嘅。